咁呢個咧就係我哋 demo 頭先第一堂嘅一個教案啦，就有講解到我哋有啲咩課堂嘅一啲編程 concept 講咗俾小朋友聽啦。就譬如介紹咗呢個 Scratch 嘅界面啦，呢個綠色同埋紅色旗仔嘅一個概念，點樣令到佢個程式執行同埋暫停啦，一個移動方塊啦，同埋一個編程嘅概念就係呢個順序運行啦。咁當中亦都有少少一啲深少少嘅 concept 嘅，就譬如 X、Y 軸咁樣樣啦。咁我哋就會用一個比較容易啲嘅方式去講解俾小朋友，等佢哋咧可以了解到就係 X 咧就係向左向右啦，Y 就係向上向下咁樣樣啦。佢哋提前咧就可以有少少認識呢個中學可能先至會學到嘅概念嘅。咁我哋咧亦都有啲課程嘅一啲 material 啦，就係咧一啲 Kahoot quiz 啊。一啲導師整好咗一個嘅Scratch 嘅 file 啊，咁我哋咧就係會帶埋去呢個課堂嗰度，咁俾小朋友咧打開咁樣樣就可以直接用啦。咁我哋咧 Kahoot quiz 咧個目的咧就係為咗咧鞏固翻咧小朋友喺課堂上面咧學到嘅嘢嘅。咁呢個教案文件啦，我哋咧係會俾翻老師啦，希望咧佢哋可以幫助到。即係提交翻一啲學校嘅行政文件啊，譬如俾你哋做一個活動計劃嘅參考啊，亦都可以俾你哋喺週年計劃嘅時候咧寫翻落去你哋嘅週年計劃文件嗰度。嗱，咁其實咧喺我哋嘅課程裏面咧，我哋咧亦都用咗一啲關於教育局提供嘅一啲嘅學習宗旨啦。咁譬如我哋咧日後咧係會有一啲國安嘅元素嘅。咁希望咧小朋友係進行呢個編程嘅時候咧都會用到啦。咁本身編程咧就係用到佢哋嘅共通能力啦，同埋佢哋一啲嘅數字素養啦。咁我哋咧中學咧亦都會規劃到咧佢哋一啲數字素養啊，同埋一啲寬廣嘅知識基礎啊，同埋我哋頭先一開始講嘅國民身份認同啦。咁因為我哋咧係涵括編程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嗰個國安元素裏面咧都會講翻一啲譬如科技安全啊、網絡安全啊，咁亦都可能喺我哋咧進行編程嘅時候啦，我哋嗰個嘅背景啊、故事咧就會咧講翻一啲就係生態安全啊、太空安全咁樣樣啦，仲有人工智能安全，去等小朋友咧係可以喺學習編程嘅時候咧，就順便咧涵括埋呢啲嘅國安元素啦。咁我哋咧亦都會喺我哋啲文件嗰度裡面咧描述翻啦，提供翻俾老師咧去交翻，咁就可以寫翻落去呢個週年計劃嗰度。咁因為我哋咧係涵括編程啦，咁所以咧我哋咧嗰個國安元素裏面咧都會講翻一啲譬如科技安全啊、網絡安全啊，咁亦都可能喺我哋咧進行編程嘅時候啦，我哋嗰個嘅背景啊、故事咧就會咧講翻一啲就係生態安全啊、太空安全咁樣樣啦，仲有人工智能安全，去等小朋友咧係可以喺學習編程嘅時候咧，就順便咧涵括埋呢啲嘅國安元素啦。咁我哋咧亦都會喺我哋啲文件嗰度裡面咧描述翻啦，提供翻俾老師咧去交翻，咁就可以寫翻落去呢個週年計劃嗰度。咁我哋咧亦都會咧加入一啲重要嘅價值觀元素喺我哋嘅課程入面啦，就譬如誠信啊、勤勞啊、團結咁樣樣嘅。咁就希望咧喺老師交呢個週年計劃嘅時候咧，係可以特別已經幫你事先已經寫好咗啦，等你可以直接參考嘅。咁咧，多謝大家收睇我哋嘅呢個課程啦。咁我哋咧可以喺呢個 IG 同埋 YouTube 上面咧搜尋我哋 Inspartan Technology 去 follow 翻我哋嘅 IG 同 YouTube。